各位拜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阿麥斯啊，歡迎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嘅課題咧就係教大家點樣裝拆啊呢個啤領啊。即係點解要學呢樣嘢咧？因為咧當你洗啤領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就要將嗰個啤領咧就徹底咁解體，又或者如果你唔好彩，當你洗緊啤領嗰陣時，佢熬鬆咗咧，啲鋼珠走晒出嚟咧，咁你都要識自己裝翻上去嘅。好啦，其實咧裝拆啤領咧，你只係需要記住一幅圖嘅啫。嗱，外圈咧就係大嗰個鐵圈啦，內圈啦同埋個7粒啤領。咁只要你將嗰啲 parts 擺翻喺呢個位置咧，咁佢自然會裝拆到噶啦。好，講完升字幕，咁梗係講少噶啦，裝拆啤領就點會係就咁一幅圖就學得識咧？咁其實咧，除咗你要知道嗰啲啤領點樣去拉佢哋點樣擺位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巧妙嘅。跟住咧之後我就會轉呢個第一視角啦。好啦，我手頭上咧就有兩個啤領嘅，一個咧就係 independent 嘅，真係 independent 嘅。佢咧呢個一個咧係一個單邊啤領嚟嘅，呢一邊個 cover 咧係鋼鐵嘅，唔預你拆開㗎。咁另外一邊咧就 open 嘅，你會見到咧裏邊嘅膠圈啦，同埋一個7粒啤領嘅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咦我都唔知佢係咩牌子啊！唔緊要，其實咩牌子都唔緊要。兩邊咧都係有膠圈嘅。Independent 呢個咧，即係因為佢一邊嘅啦，咁基本上你基本上唔需要拆後邊嗰個 cover， 你都可以開到個啤領嘅。咁另外呢個咧就需要拆個 cover 啦。講講我哋有咩要準備先。你要有個月餅罐嗰啲蓋啦，嚟到裝住個啤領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 precaution 嚟嘅啫，即係 in case 你嗰啲裏邊嗰啲鋼珠飛晒出嚟咧，你都可以有啲嘢去接住佢，唔會話彈到周圍係唔見咗啊。咁如果你呢塊因為月餅殼都冇嘅，月餅盒嘅殼都冇嘅話咧，我都冇辦法啦。咁另一樣咧，我哋就係要一個細嘅螺絲批啦。呢啲一 set 6支嗰啲周圍都有得賣㗎啦，亦都好平嘅，亦都唔難買嘅。好啦，開殼啦，我哋會用到啲咩咧？我哋都係用一個最細嘅十字批啦。咁就喺呢條側邊嗰度咧，就撬起佢嘅，插入呃入少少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會走位㗎，會 give 嘅。喺裏邊留意一撬咧就開咗啦。開，哇！你見到哇，裏邊好污糟。撞鬼另外咧嗰邊咧亦都係一樣嘅，喺內圈嗰度一撬啦，你就會見到個底嘅膠圈喺度啦。哇！咁鬼污糟嘅撞鬼。呢個 genuine 嘅就唔使啦。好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咧就會攞個膠圈出嚟啦。點解要攞個膠圈出嚟咧？因為咧我會用丙酮去洗嘅。acetone 啦。因為 acetone 就有腐蝕性嘅，咁就我唔清楚佢會唔會食咗個膠圈啊，所以穩陣起見咧，我通常都係拆咗佢出嚟嘅。如果你用 acetone 以外，即係你好肯定佢係即係如果你用嗰啲咩啤領水啊，好肯定佢唔會食嗰個膠圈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唔拆嘅。好啦，拆膠圈都係好簡單噶啦，就咁撬出嚟咧，暴力冇咩難度嘅。膠圈就拆咗出嚟啦，咁到呢個啦，就喺外邊一撬，哇！你睇下會做到好，兩個都拆咗出嚟啦。好，跟住啦，你就會見到啦，而家嘅啤領咧，通常咧係有7粒鋼珠啦，又或者係呢個ceramic 嘅珠嘅，即係嗰個陶瓷珠啊。通常咧我就咁將佢抌落去洗㗎啦。因為點啊？因為就唔需要話拆晒啲珠出嚟，好麻煩。但係好多時我都試過啦，洗完之後咧，嗰啲珠咧走晒位，然之後成個啤領就散咗啊！咁就要自己砌翻，咁就有啲麻煩嘅。點解呢個啤領係會散開咧？嗱，咁佢而家係 intact 㗎嘛。
咁但係當即係記翻我哋頭先show出嚟俾你嗰個圖啦，咁佢嗰啲珠，如果全部撥晒埋，將佢撥晒埋一邊嘅，跟住咧佢哋就會散嘅啦。嗱散咗。咁啊外圈、內圈同埋佢嗰啲細珠珠咧就會散晒啦。咁啊其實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 bearing 咧係一個好講 precision 嘅嘢嘅。佢哋兩個位咧，嗱你睇翻佢中間細圈咧，佢有條坑嘅。咁啊大圈嘅內圈咧都有條坑嘅喎。咁我嗰條坑咧就啱啱好夠嗰啲 bearing 啱攝入去，佢嗰個位咧係剛剛好嘅。即係如果你攞 WD-40 噴佢，咁咧佢嗰啲鋼珠侵蝕咗、縮細咗咧，咁反而咧個 bearing 就會太鬆嘅。咁所以咧點解我哋從來都係話唔好攞呢個 WD-40 去洗 bearing 咧，就係咁解啦。好啦，啲 parts 拆晒出嚟啦。咁啊呢一啲金屬嘅部分咧就可以抌落去 acid 桶嗰度洗啦。咁另外呢一啲部分咧就唔好啦，你攞清水又好、番梘水又好啦。咁啊唔好用啲腐蝕性嘅嘢嚟洗啦。好啊，洗 bearing 咧基本上都冇咩難度嘅，咁所以我都唔示範啦。好，跟住咧就示範砌翻去啦。咁啊呢個 independent 咧就好易搞嘅，即係你將嗰7粒珠好 even 咁排翻去啦，即係平均咁樣排翻去咧，咁啊扼翻個膠圈落去咧就可以噶啦。搞掂，係啦，呢個啫 independent 呢個咧就搞掂咗啦。好，跟住到呢個不知名啊，好，剪呢個底圈咧會容易少少嘅，因為咧佢晾高咗個底咧就比較容易攝翻入嗰個坑裏邊。推，喂，過嚟，老友喐啦！一粒，都喐一粒、2粒、3粒、4粒，好啦，得啦，應該就可以啦。5、6、7，好，成功將佢哋7粒咧推返喺嗰個坑嗰度啦。然之後冚翻個膠圈，咁啊試下佢轉唔轉到啦？係轉得到嘅。咁啊，OK，然之後再冚翻佢嗰個，哎呀，上下倒轉咗。係啦，有時就係會有啲咁傻瓜嚟，上下倒轉咗。好，反翻轉去。好啦，跟住個 bearing 咧就已經洗好同埋砌翻埋啦。好，裝 bearing、拆 bearing 其實就唔係真係咁難嘅啫。即係呢啲係心機嘢、手藝嘢啊，俾耐性咧。咁其實咧應該大部分人都做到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你都需要啲適當嘅架撐啊，即係譬如呢啲月餅罐嗰啲兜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嗰個粒珠飛咗咧，你就真係好頭痕啦。咁啊好簡單嘅啫嘛，最緊要記得翻呢一幅圖。咁咧其實咧就唔係咁難嘅啫，個個都做到噶啦。咁今次裝拆 bearing 嘅教學就係咁多啦。咁啊各位自己搞掂佢啦。好，再見。